Suzukaさん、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Happy birthday、工藤靜香小姐。昔一緒に写真を撮った。これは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咁啊，以前咧就同你一齊合照做嘢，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啦，咁啊喺呢度再送俾你，恭祝你生日快樂。4月14號咧就係工藤靜香嘅生日啦。咁啊，其實咧就佢嘅家人咧全部都有表示嘅喎。嗱，呢一張相咧就係木村拓哉喺佢自己嘅平台上面發放嘅。咁啊係應該係工藤靜香小姐細個嘅相啦。嗱，呢啲咧就係花嘅相啦，就係工藤靜香佢其實琴日咧係最後喺夜晚咧就係發咗好多花嘅相，咁亦都恭賀好多4月份生日嘅朋友健康同埋快樂嘅。咁我覺得佢好有心啊！佢就話咧生日其實即係對於佢嚟講係私人嘅事啦。不過今日又大咗一日啦，咁啊又大1歲啦。咁啊喺呢度亦都祝4月份生日嘅朋友咧健康快樂，好有心啊！生日咧就好眷顧身邊嘅人啦。咁啊另外國人啦、女女啦嚇。有森美同埋光熙啦，咁啊嚟緊喺5月1號就會係24歲生日嘅森美咧，就整咗個好鬼臉嘅樣，細個樣啦。應該媽媽係學緊畫畫，佢就話：有個 girl 生日啦，今日好有趣啊！咁而阿光熙咧就同媽媽即係好靚咁樣就影咗合照嘅，依家都會見到噶啦。咁兩個女女同媽媽嘅感情都係好好嘅，咁有時生日咧就會擺一啲媽媽整嘅嘢食啦，咁啊大食會啦，媽媽都工藤靜香，我諗佢都係好鍾意整嘢食嚇，因為我見佢成日整好多美食啦，咁啊亦都即係好 enjoy 整嘢食啦俾家人，咁啊試好多新嘢啦，所以佢都係一個廚神嚟嘅嚇。咁我好希望咧喺呢度生日嘅日子，恭祝工藤靜香咧可以自己本人啦，就樣樣嘢都順利啦、健康啦、快樂啦，煮好多好嘅嘢食啦，每日帶狗好開心啦，狗狗好開心啦，順利啦。譬如阿毛啊，佢哋咧都係健康快樂啦。咁因為佢哋即係成日咧，每一日都即係 walk 狗啊。咁啊，有好多朋友住喺佢附近，都會有陣時見到佢哋啦。不過都俾安靜嘅環境俾佢哋嘅嚇。咁啊喺呢度祝工藤靜香樣樣都好啦，同埋家人咧都係一樣喎，最緊要就係健康快樂，工作順利，狗仔都一樣係健康啦，開開心心啦，咁而繼續咧可以有一個好愉快溫馨嘅家庭。咁佢有時咧都會做一啲自己演出啦，或者一啲廣告嘅工作嘅。咁希望嚟緊呢一年咧踏入去一個新嘅年歲啦嚇，咁因為工藤靜香就56歲啦，咁嚟緊進入57歲嘅年齡，又係一個光彩嘅年齡啦。喺呢度希望你繼續美麗，繼續健康快樂。So this was the content about this. So this was the content about Kudo Suzuka-san no family. This was the content to congratulate 56 happy birthday to Kudo Suzuka-san, and I wish Kudo-san and her family all the best, including health and all the best in their work. Suzuka-san, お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なたとご家族のご健康とご仕事が順調に進むことをお祈りしています。